今日又要陪阿边个边个嚟呢个科学馆，又系我久违嘅太空科学厅。唉，入翻嚟睇有啲咩改变咯？又系个八大行星模型，次次都系个八大行星，我背得出咧，水星、金星、地球、火星、木星、土星、天王星、海王星咯。唉，好闷，周围氹个框先。唉，真系闷到爆。Kitty。有人叫我？是的，请过一过来蹦墙。吓，行埋蹦墙做乜嘢啊？系咪傻傻地啊个人？咦？啊！教到飞机嘅墙，原来净翻咗学校叻。Kitty 你好，欢迎嚟到我哋星球，我叫 KL。咪住先，我几时换咗套运动服啊？点解对面高人咁似我嘅，咁神奇嘅？咪玩啦，呢、这个又唔系整蛊节目，你开整蛊节目就话玩我就话，我话俾你知啊，我冇咁容易俾你玩到啊！为咗令你感觉到唔似嚟咗我哋星球，我专登将呢个环境同埋衣着都好似变到你最常去嘅地方。的确，这个世界上边有人同我咁似样嘅？唔通佢讲嘅嘢系真嘅？你哋啲低级文明谂咩啊？我点会唔知啫？唔信你可以望下出边噶，又真系喎！咪住先，你话我哋系低级文明，我哋科技咁发达，点有可能系低级文明啫？按住 Kardashev scale， 你哋0.75级文明啫。我哋等级咁低嘅啫咩？但系你头先话我哋等级低，咁我哋等级可以做啲乜？同埋我想知道有啲咩其他等级？呢期零级文明净系可以使用行星嘅自然资源，再一级、二级、三级咯。就咁多？冇啦。啊！佢又知道我谂啲咩？唉，算啦，唔讲呢个 topic 住啦。咁你搵我嚟做咩事？请你向人类介绍我哋星球。咁你哋个星球叫咩名啊？我哋个星球叫第九行星。吓，呢个唔系我早几日喺 Wikipedia 嗰度见到嘅 Planet X。讲得冇错，而家我想你帮我向地球人介绍我哋嘅星球。哦，咁好啊，你可以开始介绍噶啦。我哋星球嘅公转周期系大概10000到20000年，大小同海王星差唔多。我哋嘅大概位置应该大概喺埃尔伯大，我都谂你应该唔知咩叫埃尔伯大噶啦。埃尔伯大系有好多小行星同埋啲小嘅天体聚集成嘅一条带，佢喺海王星嘅后面嘅，咁就应该喺埃尔伯大嘅入面或者后面。应该你哋用嘅嗰个系大概而系 exactly 嗰个数嘅，因为据我所知，我哋用嘅单位可能存在有误差，因为我哋用嘅系唔一样嘅。咁为咗令你可以简单啲咁介绍，咁我就唔用 exactly 嗰个数据。据我所知，你哋嘅 Wikipedia 系百科全书嚟嘅，咁但系你又点知道我哋存在嘅？嗰阵时啲天文学家好似见到有啲行星啊、小行星嗰啲轨道就趋向聚集埋一齐，咁佢哋就喺度谂紧会唔会有啲巨大嘅物体牵引佢哋，同埋佢哋推测咗好似有个什么？行星在他们身后，于是那些人就好像说什么那个行星就是第九行星，但是因为假设的，所以我们就叫它假设第九行星了。嗯，明白，但是我想我阻你的时间都好像有点多，要是我麻烦我的同伴现在就将你遣送回地球了。哦，那好吧。嗯，拜拜。喂 ，Kitty， 醒下啦，醒下啦！你姐，而家先12:55，你睇下呢只表。
呢个1:55啊！你啊，觉得你可以五分钟之内跑到翻学入埋课室咩？我都话啦，听冇第九行星存在。你仲理啲咩第九行星啊？快啲跑翻去啦！咁你仲拍片，仲快同我一齐跑翻去？你仲冇意思讲？讲咗咁耐，究竟第九行星系咪存在嘅呢？我哋仍然无从而知。